Hello, Hello， 大家好啊！ Hello. 我哋又嚟 talk 啦，今晚繼續 talk。好啦，咁我哋咧就首先就 welcome to 我哋 core 嘅 CPA 要 talk 得。咁我哋咧嘅 Facebook Live， 咁我哋咧就會今晚其實係一個 part two 嚟嘅，就會繼續 talk 落去啦。咁我哋其實咧上個禮拜咧就係、星期三啦，都已經做咗一個 part one 嘅啦。咁、那個 part one 咧，如果你冇睇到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即係一間 look 翻落去我哋 Facebook 下邊，你都會見到一個 Facebook live 係 part one 嘅。咁啊，嗰度都講咗好多好重要嘅 QP 同埋 final exam 嘅一啲即係 exam tips 咁樣噶，係啦。咁啊，我咧有啲人 maybe prefer 即係 YouTube 咁睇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咧去我哋嗰個 YouTube channel。咁就叫做咧 enCORE HK， so 你可以即係你揾翻 enCORE HK 咁樣就係噶啦，咁你就可以喺嗰度即係 enCORE 翻我哋 part one 啦咁樣。好啦，嗱咁咧 just 好快即係介紹自己，我哋做一少少 introduction 先。咁就係、so 首先咧就係、core 咧，我哋係 mainly 就係做一啲 accounting 嘅 training 嘅，即係 mainly 都係 for 咧啲人想考 QP 同埋 final exam 嘅會計師牌啦，即係 Hong Kong ICPA 咁樣啦。好啦，嗱咁咧我哋咧就其實我哋兩位都係老師嚟嘅 ，so 我係 Phei 啦，咁我 mainly 咧就係、教 module A 同埋 module C 啦，同埋 final exam 嘅 A and C 啦咁樣。好啦，跟住咧阿 Dave 咧就係、教 module boy 嘅。所以我哋一陣間都會 focus 喺 A、B、C 度啦。我覺得呢排啲 trend 都好多嘢講 for A、B、C 度咁樣。好啦，嗱咁跟住咧我哋今晚咧其實係 continue from 嗰晚嘅即係一啲嘅 subject 咁樣嘅。所以我哋嗰晚咧上個禮拜咧，我哋其實就已經講咗 final exam 嘅啲 latest trend 噶。我哋就講咗話咧 final exam 而家咧大家都要注意有個 matrix 嘅玩法啦。咁所以呢個我哋都唔再講咁多啦，因為上個禮拜已經講咗啦。係啦，所以上個禮拜都講咗好耐啊嚇，我哋講下講下都好 talk 得啊，其實我哋係，咁我哋得 talk 咗個零鐘啊，喺final exam 都 talk 咗成九個字都有，我哋翻嚟啫，係啦，咁所以我睇今晚我哋可以 focus 翻喺 QP 度多啲。好唔好啊？係啦，因為咧，我哋上次講到 final exam 嚟，因為其實 final exam 真係好多嘢唔同咗嘅、，which 大家都需要去留意嘅。咁啊唔理啦，你係考 final exam 又好，考 QP 都好，咁你有一日你 QP 嘢啲人都要上 final 㗎，所以你都要知嘅，究竟 final exam 咧，究竟而家係即係改咗啲乜？所以呢個你就自己翻去睇翻 part one 啦喎。所以我哋今晚咧，我想 focus 多啲喺 QP 度。嗱咁咧。QP 咧，其實個問題就係話，譬如有即係唔同嘅 module 有唔同嘅一啲即係 technique， 即係需要有啦，係咪？同埋即係個 preparation 應該點做啦？所以我哋就繼續講一下，就係、譬如話 before 上堂係咪？我哋可以即係做啲咩先？咁跟住咧，我都想講下話咧，我哋應該點安排自己嘅時間啊？即係 even 你上緊堂啦，即係係咯，我哋下個禮拜開始上堂。Dave， 你呢個禮拜日喎，已經嚟，係啊，就已經開始啦，係啦，已經開始啦喎，呢個禮拜日就係咯。咁所以咧，即係阿 Dave， 你都可以講下話，譬如平時你上堂會點啦 ？expect 啲學生要點樣先跟到你啦，先至真係即係做到係咪一個？即係一 tick pass 啦，呢樣嘢啱唔啱啊？係啦，咁so 我就今晚 maybe 我就俾阿 Dave 講咗即係 QP boy 先，所以你可以講下 maybe latest 嘅 trend 咁樣 recap 少少啦。上次都冇乜點講到，係啊。好，咁我先講 maybe introduce 咗你先啦，介紹咗你先，係因為咧上次 maybe 有啲人冇 join 到我哋好快講個 introduction。咁大家好啦，我係阿 Dave 啦。咁其實我就喺 core 負責教 module B， 咁亦都有教 FEB 嗰邊，咁都已經有五年時間嘅啦。其實咁其實我一直喺core 呢邊教 finance 咧，因為我自己本身咧，我工作都喺 finance 嗰邊嘅。咁我自己本身做 valuation 啦，咁我亦都係 CFA 嘅 charter holder 啦。咁我亦都有本身而家自己都係上市公司，佢哋可能佢哋嘅 risk committee 入邊佢哋嘅 chief advisor。咁你會都見到我就算有唔同嘅 role 都好啦，其實我都會係同finance 嗰邊有關嘅，咁其實我喺呢一方面就會俾到我嘅學生啦，上堂嘅時候多啲一啲 practical
佢哋知道究竟而家 financial world 入邊出邊發生緊咩事。究竟考試其實好多時候考試嘅題目咧，佢哋都係可能根據咗而家一啲出邊嘅一啲變化，或者實問你一個實際嘅情況係點。咁你哋多少少呢個 background 咧，你哋唔需要全部嘢知道曬，你哋只需要多少少呢個 background 有聽過呢啲故仔咧，其實對於你答題目嘅時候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幫助。Examiner 見到你有嗰個 sense 喺入邊咧 ，partial marks 自然都會高。所以其實剛才阿Phei都有提到，可能 exam trend， 甚至乎可能有些同學事前怎樣準備，還有我的 course 裡面究竟我怎樣去教同學，我現在都會先說一說。我第一先講了現在 QVB 的 exam trend 先，這件事其實呢就 幾需要你要看見過以前 past paper， 知道現在平時每一個月，即是在考試之前，工會就很喜歡有空就突然之間 update 一點他的 LP，可能佢亦都有可能會出啲 notice 出嚟。咁其實好多時候呢一啲咧，都會可能會話到俾我哋聽，喂，究竟會唔會係嗰一次嗰個得考試嘅地方嘅重點啊？會唔會有啲嘢佢特別想我哋知道？咁但係呢一樣嘢咧，就要真係要累積經驗啦。由咁多年教落嚟咧，我之前咧我哋都會知道，其實嗰個 examiner 大概佢嗰個諗法係點樣。咁但係咧，好明顯咧喺 June 一八開始咧。Examiner 好似咧就應該係有換咗人，咁所以咧佢喺呢一方面咧佢做你會發覺準備考試咧，佢哋係有個唔同咗嘅地方。我想問咧 ，Dave， 你又點知道換咗人？嗱，其實咧，我哋又冇辦法，係啦，我哋又當然，我哋當然冇辦法打電話去同佢講啦。嗱，我哋冇辦法 call 佢，喂，你係咪換咗人啊？梗係唔會，可能啦，係啦，我哋覺得係 possible。所以你係點知嘅咧？應該都係 based on 你個經驗。係啦，經驗啦，因為 June 一八嗰次考試咧，其實啱啱呢次考試就個 passing rate 突然之間跌咗落去31% 嘅時候，咁通常一般咧都會咁樣嘅情況出現咧，就因為嗰啲題目咧。突然之間個風格變得好好唔同啊，同以前問嘢嗰種 style 好唔同，令到同學唔可以喺嗰個短時間之內消化到究竟佢嗰條題目問緊嘅嘢係啲乜。其實佢只係重新將嗰個題目嗰、那個 prospect 可能變一變佢。其實同你以前答緊嘅嘢其實都係相近嘅，都係嗰啲類嗰啲 knowledge 用到嘅地方。有少嚇親。冇錯啦，咁你喺嗰三個鐘頭突然之間見到一啲新嘅嘢，你要喺嗰三個鐘頭喺有 time pressure 嘅情況之下應付呢啲嘢咧。其實是難的，可能 過了考完試，跟住過了一排，佢再望翻你，可能發覺，咦，其實條題目我都依啲嘢都會識，但係就係佢咁樣變一變，其實嗰種變化咧，都係話緊俾同學仔知，其實問緊你同一樣嘢，其實可以有唔同嘅 style 方法去問，雖然 back to basic 都係相同嘅 knowledge， 但係所以個重點喺考試，如果你想喺嚟緊個變化喺考試有變化嘅情況之下，你都想喺嗰一次，哇，我唔想入到去嘅時候，喂，咁我咪要好似敗甩咁樣。你不會完全是靠luck的，你應該是要怎樣呢，是 make sure 自己走進去考試之前有那個 skill set， 就是知道就算它怎樣變都好，我有辦法應付這些這樣的變化。其實個重點就是在於你有沒有解題的能力，其實你最少當時候解到題的話，你有 equip 到一個解題基本的能力的話，其實就是應付這些變化是最好的方法來的。 concept 要有，但是到最尾 practice 就係練習呢一啲技巧嘅重點咯，其實係啊，呢啲好重要嘅，其實係啊，因為咧你examiner 即係佢如果轉咗人嘅話咧，唔同人真係唔同口味啊嘛，係咪先？係啊，有啲中意係嘛，我咩出多啲計數，有啲又中意出多啲解釋。而家係多計數定解釋啊？其實而家係解釋嘅比較多。哦，嗱咧，即係托得啦，要冇錯啦，即係咪？佢係需要同學有識得從唔同嘅角度去答一樣嘢嘅，咁而唔係仲係純粹單純地即係問你啊好處壞處咁簡單。佢就算問你好處壞處都好啦，佢都會問你，你試下從公司嘅角度，從投資者嘅角度，咁都係多咗呢啲變化出現。其實由咁樣你就已經知道，其實 examiner 都已經希望同學。不要純粹單純地就諗住喺舊嘅答案入邊有嘢 copy， 或者甚至乎 from LP 就咁俾咗啲 knowledge 你諗住可以 copy 到，佢要你將嗰啲嘢消化咗之後，根據嗰條題目嘅要求將嗰樣嘢攞翻出嚟。你唔可以攞多，你最好你攞多咗佢就覺得你抄，你攞少咗佢就覺得你 knowledge 唔夠。其實就會係咁樣嘅情況咯，係啊，所以解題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其實。所以喺 class 度，即係你就會係用 past paper 咁樣去。係啊，冇錯啊，其實我會盡量俾同學仔明白，其實每一個題目大部分嘅 requirement 入邊咧，其實你都會，我想同學仔知道，其實個 examiner 咁樣寫咧係有原因嘅，
你要感受到佢解嗰條題目嘅時候，點解佢咁樣寫？係啦，佢究竟佢想考咩咧？係啦，究竟佢想考咩？佢俾緊啲咩暗示你咁樣咧？冇錯啦，係咪先？而家啲嘢未必講到咁白噶嘛。係啊，好多時候都唔係講到咁白添㗎，就係因為佢將以前一啲好白嘅題目，佢重新包裝過。包裝過，咁包裝嗰樣嘢，係啦，不過包裝過之後，你唔知係咪咁樣。冇錯啦，咁佢一包裝過之後，你應付唔到佢包裝咗嗰種題目之後咧，就令到你以為自己你唔識。其實你本身是懂的，但只不過你解不切條題目，所以解題在 practice 的時候，在我的 course 裡面 practice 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我會教很多同學，因為我都已經在 core 教了這麼多年，其實都已經見了這麼多年的 past paper， 其實是感受到一直 examiner 在那個 requirement 上面的變化對於你們的要求是怎樣。而我就會在每一個 diary， 又有上一個 diary 的經驗之後，又告訴同學，喂，你們要留意一下，又有這些新的 trend 出現了，他有這樣的 attention， 你們就要準備 for 這種這樣的題目，那就要令到同學至少有一件事，就是什麼，這個就可能個分別就是你自己溫書和有上堂的分別。如果你自己溫書，你未必有個這樣的經驗，有人告訴你，喂，個 exam 其實現在向著這個方向去，甚至乎個 requirement 的變化。那我上堂的時候，就是盡量將我這麼多年的經驗，我可以告訴你一直下來發生什麼事，雖然以前發生了的事你不需要理了，現在我就告訴你，變成這樣的時候，究竟怎樣影響你們這個 diet， 這樣是最重要的。其實所以其實你們都會發覺、practice 那裡告訴你這個 trend 答題的技巧，就是到時候 practice 的重點來的。其實、OK， 沒錯。好，那會不會即譬如呢， let's say、好了，你這一科其實應不應該看 LP 的、其實呢 LP 呢，如果你想看的話呢，其實是可以的，不過呢我覺得呢、例如的時間在哪裡呢，可能是真的，例如今個 diet 為例，如果你之前已經想準備 B 的話，其實可能看的時間呢是你說一月、二月的時間看，事前去望一望它，因為你想著、我接下來可能那個 diet 我想著考 B 的，那你開始準備了，那就可能這段時間可以看、現在最多等即成績出了，我知道我想考 B 了，是啦，冇錯。basically 你即係等成績出咗啦，係啦。唔好嚟到上堂嗰下先嚟睇，即係咁。因為 LP 咧，其實咧佢入邊嘅 knowledge 咧，其實課考試用係佢有用嘅地方，但係咧，因為佢嘅成個排序啊，即係將啲 knowledge 擺嘅位置咧，其實佢好散嘅，佢令到你唔可以好有系統咁樣去吸收嗰啲 knowledge。變咗你唔知道 chapter 與 chapter 之間嗰個關係，唔係佢唔好，而係佢中間擺嘅 knowledge 太散嘅時候咧，令到你哋睇嘅時候比較辛苦，你會比較吃力。咁 basic 我覺得攞個 ideas 咧 ，LP 係可以幫到你，但係我覺得去到你真係想精讀啦、慳時間啦，甚至乎 for exam purpose 嘅話咧，我覺得嗰個 LP 咧係需要再重新，即係你要 refine 過佢。你要將入面最有用、最啱使嘅嘢抽出嚟，你要知道邊啲啱用、唔啱用。咁所以呢一樣嘢就變咗平時不一定所有同學仔做到，因為唔會有同學預早半年時間走去睇個 LP。講到時間，啲人都一定大家都係忙㗎啦。係啦，冇錯。同埋你冇嗰個經驗，你唔知道究竟邊啲係考試會考，邊啲唔重要。咁所以其實我嘅 notes 入邊都會係做到一個效果，就係我會留意住而家 LP 嘅 update。跟住我亦都會因為咁樣相對地跟住個 exam trend 啦、LP update 啦，我又會 update 我個 notes。咁所以呢一樣嘢其實都係我哋可以俾到同學仔嘅 value 嚟。你會知道 exam trend 啦，亦都 make sure 自己好 confident 你手上面嘅 materials 係夠你應付考試，而唔需要再睇完一沓 notes 之後再整多一沓 LP。因為好多同學咧，好多時候可能個情況就係點咧？諗住有啲咩 materials 都考試嘅時候拎曬入去。你其實你最好的就是你平時的 exam keep 你已經是看開見慣見熟，你很 ready 知道自己要的東西在哪裡，但如果你平時不是看開 LP， 你到時拿進去反而你走去有些東西我揭開 LP 一看，然後你發覺平時我看開那段東西在哪裡，不熟的就不要用。所以我都會覺得你的時間其實花在你的 notes course notes 上，這樣其實是會更加 effective。 我覺得有時候可以試一下 flashcard，是 flashcard 都可以，是啊，有時是，因為很多人就說 flashcard
咩嚟㗎？或者啊抌咗啦，即係咁樣嗰個，因為叫佢咁細本，應該冇用啩咁啊？唔係，其實嗰個都 OK 嘅。有時咧，可能有時揾一個 definition 咧，個 flashcard 反而仲快過咩係咯，即係咁大本咁厚嘅 LP 嘅，其實係啱啊，係啊，咁所以係咯，即係你要自己平時慣咗 before 考試之前，你要慣咗自己究竟我有啲咩 materials 係我最就手嘅，你就係用嗰啲嘢。其實咁樣就令到你避免咗一啲考試，因為 open book 嘅考試咧最忌就係啲同學仔乜都帶入去，但係即係帶咗太多嘢，甚至乎有啲係自己平時冇睇開，跟住咧你到時入去咧嗱係咁抄係咁抄，連啲平時唔睇嗰啲都抄咧，就變咗喺度揭書咯。係啦，即係 I mean 如果你知道嗰樣嘢喺邊咧，即刻去就揾嗰樣嘢咧，咁啊另外一件事，就唔係喺度咧亂左抄左揾右揾咁樣樣，又揾唔到，結果又冇嘢交上去咁樣樣就除非你事前又係即係你已經知道個位置你要嘅嘢好清晰啦。係啊，所以我都會係咁樣建議。其實 learning pad 好多人都問嘅，即係話究竟我哋 learning pad 應唔應該睇嗱？其實咧有睇梗係好過冇睇啦，咁講係咪先？不過咧就係話幾時睇啦？係呢樣嘢，其實睇梗係好啦。幾時睇嗱？通常咧，你嚟到真係開始上堂乜乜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你自己咧係冇時間再翻去睇一個咁大沓嘅嘢。所以如果你話啊，我呢段時間可以做住啲咩先 ？Before 我哋真係上堂嗱，啲呢個星期日啦，我都咁啊，你可能過咗星期日都仲可以繼續煲嘅 LP 嘅。不過就係話你可以當 maybe 用呢個三月啦，三月未真係咁。大家未真係咁 hot， 即係去到四月五月係嘛六月嘅時候咧，你就會癲曬㗎啦！你啲即係考試嘅啲嘢，一陣間又要做 paper 咁樣乜乜，所以即係應該就話睇 LP 咧，盡量就係話呢段時間三月呢段時間。就睇咯，跟住咧，尤其是啲人咧係let's say 你係哦第一次考嘅喎，你咪要上 workshop 嘅，係咪？其實 workshop 咧根本就係一個很好嘅機會咧，俾你去即係攞住個 LP 去準備一下，即係咁樣。因為 workshop 咧又真係會用到個 LP 嘅喎，所以你話啊，我而家就睇住個 LP 先，跟住咧就 so that 我準備個 workshop。workshop 係應該要用 LP 嘅，其實係，但嚟到筆試咧就係、是、只係話咩咧？就係話怕用嘅時間會太耐，即係咁樣，所以咧就係、是好似阿 Dave 講啦，通常咧我哋即係 notes 咩咧，只係即係其實我哋就會幫你執過啦，即係而揾到啲嘢啊 ，etc 咁，係咯 ，so 呢個就係、是、即係想即係解答翻之前有啲人問過嘅嘢 ，so 嗱你哋都可以隨便問嘢喎，而家我見到開始即係人哋入嚟啦，因為咧我。今日落雨啊，因為翻到屋企，通常先係咯。所以如果咧，咦 ，hello， 咦 ，FE class 嘅 alumni 啊，hello 你好，hello. 如果你哋有嘢要問咧，其實真係 for 你哋問嘢㗎，我哋個 Facebook live 係，所以隨便係啦，跟住亦都可以同我哋傾下偈，話我哋你而家喺邊啊，都可以講下咁樣樣做緊啲咩啊，咁樣樣係啦。So LP 頭先講咗啦，跟住咧上堂就咁樣嗱，跟住我頭先想，其實我今日咧，我摩係想繼續 talk 咩咧？究竟我哋即係點即係安排自己嘅時間？嗯、我想講呢樣嘢，其實我想講呢樣嘢好耐㗎啦，你知唔知啊？不過我哋次次喺即係上堂嘅時候，邊有時間講嘅、啊？所以呢啲嘢咧，我就諗下，不如就擺喺呢度講咁，係啦。嗱、so 第一咧就係話好 before 上堂點樣啦，係咪先？頭先講咗 before 上堂好，大家可以睇住 LP 先，無論乜嘢 subject， 你其實未有 notes 噶嘛，未有 notes 你咪睇住 LP 先啦。Hello Mandy 喺 office 嚇、啊，仲喺 office， 係咪可以 ？OK， 好加油啦，係啊，咁係啦，咁咧。就可以睇住 LP 先 OK 嘅嗱，咁跟住咧，不過咧個問題就話好let's say 有一啲嘅 subject， 即係你睇完你都覺得唔係好知要想點喎，唔緊要，唔好俾佢棘住，繼續睇咗先，即係你叫做係 keep going， 咁你最多你咪貼一貼啲嘢咯，跟住嚟上堂嘅時候，你會見到我哋咁咪問我哋咯，咁係咯，咁啊所以咧應該就話叫做即係 pre class 可以睇住 LP 先係 OK 嘅。咁啊，跟住咧就係、是如果你覺得我睇 LP， 你睇下冇乜方向喎，唔緊要，先攞咗 pass paper 喎。嗱、我自己個人咧講緊一陣間，即係啲全部會拎翻過去咧，點安排時間？嗱、其實咧 time management 呢樣嘢咧，其實好多人都其實好差嘅，係啦。跟住咧嚟到唔好講嚟到考試嗰日，before 考試乜都係有呢個問題啊。所以我呢樣嘢咧，我想講好耐㗎啦，係咯。跟住我想話咧，
我的 time management 咧，由細到大都係 very good 嘅。嗯，係啊，所以我都想 share 下。係啊，嗱，咁咧點樣咧？嗱 ，time management 講緊成個人嘅 planning 啊，其實係，係咪先？所以嗱，譬如我頭先點解叫你話睇睇下 LP 冇乜方向嘅時候，不如就攞個 past paper 嚟睇下先啦。其實就係因為咁。我哋咧即係做嘢咧，唔可以咁樣盲中中咁樣呢度撞下，嗰度就撞下，唔得。我哋咧就係、是、要開始嗰下就已經諗咗 end point 喺邊啊嘛，啱唔啱啊？係咪先？所以你如果有睇我今季嘅嗰個 brochure 咧，我係有寫一句 start with the end in mind， 就係咁嘅意思啦。所以你 start 嗰下，你已經諗咗個 end point， 你係想去邊嘅？咁你咪唔會亂咁撞咯，好似係咪啊？冇意思㗎，啱啱啊？我哋一定係直線過去㗎啦。所以咧嗱，當你有啲 loss 嘅時候，點解你會 loss 啫？就係、是、因為你唔知道結果人哋考嘅係點樣樣，啱唔啱啊？所以你攞一個最 latest 嘅 paper， 你就已經知道阿 Dave 頭先講緊嘅嘢就係咩意思。哦，譬如哦，原來而家咧，哦原來咧而家咧咁多呢啲解釋嘅嘢嘅喎，又唔同角度嘅喎。哦，所以你睇個 LP 嘅時候，你咪會有翻一個咁樣嘅即係 focus 喺度咯。哦，原來呢啲嘢咧，我唔可以飛咗佢㗎。雖然比較悶啲，咁多字咁樣，不過我唔可以飛咗佢㗎。好多人就咁計數計數啫嘛。係啊係啊，其實係嘅，即係好似呢一樣嘢，其實嗰個 presentation 咧。很多同學都不知道自己其實要平時溫書的時候花很多時間去怎樣練習自己寫嘢嗰樣。我啱啱就係有同學，即係而家考上堂之前啊，佢開始叫我準備，我就叫佢將 December 100做出嚟俾我，跟住佢 send 咗 PDF 俾我，跟住我就俾 comment 佢。咁佢其實就係話佢啱啱呢次考試嘅時候，佢想知道自己，佢覺得感覺好好嘅。但係點解寫完出嚟之後，點解佢唔合格？又唔係嗰樣嘢，係啦。開頭我都咁，我當然就要透過份 paper 嚟睇啦。但係其實入邊咧，佢就係、是、哇，入邊佢寫嘅嘢其實係離開條題目要求嘅嘢好遠。但係 which is 佢覺得自己感覺好好喎，咁即係話佢其實解釋條題目向咗一個錯嘅方向。係離題，即係係完全都唔係嗰個方向。所以我都會再跟住我就再同嗰個同學再講多啲，就係佢事前嘅時候其實佢。攞嚟温書嘅時間咧，佢好多咧都係攞咗啲時間嚟去睇 concept， 只係睇，係啦 ，concept 佢幾好嘅 ，OK， 但係個問題就係咩咧？都話咗而家嗰個考試嘅要求，佢知道你哋 concept 其實都唔會太差嘅，但係佢就喺個 requirement 上面做變化，所以你哋嘅時間你要分時間去睇 concept 啱冇錯，但係你更加要分一啲時間去做 paper。其實係好緊要嘅嗰、那個，係啊，不過又咁講喎嚇，我想話，如果咧之前咧未跟過我哋 concept 嘅話咧，譬如你一嚟咧，你如果第一次跟我哋嚇咁講，你第一次跟我哋咧，你係最好就由 concept 開始跟起好。因為我發覺咧，有啲人咧 ，let's say 佢後邊啦，即係通常多嘅，係啦。不過有啲嘅學生咧，佢就以為佢自己 concept， 因為我都考咗咁多次啦，我照嘅 concept 都 OK， 咁我嚟到就淨咁就咁報 practice 咧，咦？佢跟唔到我啊！即係真係，跟結果嘥咗啊，仲嘥。跟住佢結果點樣咧？哇！今次就咁淨係報咗 practice 啦，下次又翻翻嚟又報翻個 package 咁樣樣。所以其實係冇乜意思嘅，爭咗少少啦。你其實由頭跟我哋，因為我哋咧唔係話齋講 concepts 噶嘛。啱啊！你會唔會做題目啊？我會嘅喎，我喺 concepts 度我都已經開始做題目。會啊！其實我每個禮拜堂嘅時候，我哋都會即係由 concept 開始。concept 開始，我已經開始同學講，你哋要做一兩條嘅功課俾我。不是多，但是至少那一兩條功課就開始慢慢培養你做題目的習慣。是啊，所以你知道結果你是要做到這件事，我們會給你 comment， 我們發覺你寫的東西，哇，好像離開這個題目要求的東西很遠，接著我們就見到你的弱點在哪裡，你是嚴重的話，我們還會更加盡早通知你，告訴你你應該怎樣向著什麼方向溫書。所以做功課有 feedback 其實是差很遠的，其實是啊是啊是啊，所以這個很重要的。嗱咁咧講到呢啲嗱，你就已經 feel 到啦，其實你很多嘢要做啱啱啊。所以我就想話咧，其實我哋要諗下咧，你要點排你嗰、那個自己嘅 schedule 啊。嗯。係啦，嗱，我想話俾你聽，你應該知道我哋咧 flex， 我哋咪新推出咗 flex 嘢呢一個單日咧爆咗啦。是爆了兩次啊 Dave， 我們呢我是這樣的，我是呢 last 幾個單日都見到一些人呢是報了 live， 我們 live 很快就爆了 last 幾個單日就，不過呢來到上堂的時候呢就會有其實一撅的人呢是上不到堂的，是沒有見過他的這樣，所以我真的很浪費，他又其實已經報了
結果嚟唔到，後面咧有人想報，咦又報唔到，即係咁樣啦。跟住咧佢又結果咧，咦又報咗之後咧，就只係攞咗 set notes 就冇時間嚟上。所以我就咧今個咧我哋就推出咗呢個 flex 呢樣嘢啦。咁、我原本諗住，唉，咁我第一次做咧，咪細細地咁樣就算數啦，即係咁樣。原本就預咗個中中地嘅房去做呢件事嘅，點知？爆咗中中地嘅房，再爆埋一個大嘅房，而家仲要再諗，所以我哋而家咧呢啲全部係 hold 起咗，我哋 flex 已經係叫做爆咗，冇得再煲咁樣，係啦。咁咧嗱，我 feel 到呢樣嘢就係咩咧？嗱，點解我哋大家都要咁 flexible 咁樣嚟去上堂咧？就因為我哋係咪好忙咧？係啊，真係好忙嘅。其實呢一季咧，我哋做會計嘅梗係忙啦，唔使講，個個都 peak season， 係咯。所以咧變咗咧，就係話我就想你諗清楚，你報到 flex 好啊，你好開心啦，係啦，你起碼你都有得彈性啲啦，係啦。報唔到 flex live 嘅好，你都知道有得補堂嘅，有我哋其實 live 都有得補到六堂，所以都 OK 嘅。所以你都有啲彈性喺度嘅。不過你自己要記得就話彈性唔彈性，跟咩 schedule 都好，你要有翻自己一個 discipline。所以即係咩咧？嗱，我想你咁樣，我以前讀書咧，我咧一定係咁樣嘅。我知道我要考邊一個 paper 咁樣啦。嗱，你要記得我以前喺英國度考，嗱好簡單。嗱，香港咧，如果你考唔未考到。這個 QP 的話最多就怎樣，通常聽到的就是我沒得升 manager 啦，即是這樣這邊、即是暫時要未升到住until 你 QP 考到，即是這樣。好了，不過你知不知道我在英國那裡呢、以前呢我那時候如果我考不到，我只是一個 paper 呢 fail 了就炒了、就拜拜了，那時候就已經跟著呢他呢即是要來到不知道差不多 final 的 level，我們那裡有一看分的，就要呢 你肥呢你都要即是 within 五分、如果你超過五分又是拜拜了、樣Hello Cara， 哎呀好像很久沒見你了，是不是你都是我們的 alumni 應該是好了，那跟著是的，那那呢所以呢我以前呢很有 planning 的，因為不可以肥嘛，沒有一份工的嘛、所以呢沒有肥這件事的沒有、所以呢就所以怎樣呢我就會拿一個 calendar 出來，以前就是那些大大張的 calendar 啦、現在就、一個 iPad 啊這樣啦，是不是手機啊，即是這樣，首先呢你就要由 endpoint 計回轉頭，我一定是 start with endpoint 的、start 的時候已經想 endpoint 先，那你 endpoint 就當然考試那天啦好了，那你要怎麼計回轉頭了，你一定要留 at least 我覺得 last 十日到是要做 paper， 你同不同意、一定啦，你要有回個狀態，一定要有回個狀態，你要練回那個 momentum 出來的嘛，是不是、即是你沒有理由去到考試那天才是第一天做 pass paper 的、即是這樣，那你就真的做了 pass paper 的樣、所以你那天要得的，你當然是是不是都不知道做了多少次了，所以你是嘛、你好像一個運動員咁樣，我拎平我第一次去跑咪唔會噶嘛，係咪？所以 last 十日到，所以你 count 翻啦嚇嗱，所以即係點咧 ？count 翻啦 ，last 十日係 mainly 係要做 paper 噶，咁即係點咧？咁即係你 before 咧，你咪要温書咯。咁啊有啲人就話啊，咁我淨係攞到 study leave 都係攞到，或者放假都係 last 一個禮拜啫喎，咁我點算啊？咁你攞到 last 一個禮拜，你都唔係 last 一個禮拜先温書噶，係咪啊？我想話係咯，所以你應該點？嗱，你應該咧就係、其實由而家嗱，你譬如而家我哋都話你三月咧，即係你話哦，三月我試下睇嗰個 LP 先啦。一 after that 我哋就上堂，上堂又會有 notes， 有 pass paper， 又有功課。所以你咧嗱，第一你就要咧 last 十日就 block 咗佢，就係、for pass paper 噶啦，明唔明？嗰陣時唔係話唔準睇 notes， 但你就會係咧做下 paper， 唔識先再 refer， 即係做完係咯，唔掂先翻。透過題目去明白自己嘅。究竟是不是明不明白這樣是啦你是啦是吧是吧這樣的做法是啦是啦這樣的做法是啦因為呢如果你一開始如果你去到最後十日你都還想著溫 concept 先的話你會發覺你看完之後就沒有時間做題目了是啦沒有時間做題目你都不是很熟跟住仍然落到題目，依然係唔係好識嘅？咁不如索性一開始就做題目，做題目先。由題目話俾你聽，令到你 alert， 咦？呢度我真係好弱喎，一啲嘢我都寫唔出喎，所以我要點啊？翻去睇翻 notes， 究竟我係點解會連抄嘅嘢都冇得寫？
咁我哋你就知道自己弱點喺邊度。啱啦，嗱 ，so 拉十日，即係話拉十日就冇得掂 concept 啦，係咪先？好啦，咁即係 before that 嘅時候點咧？好，你要上堂嗱，你如果有跟我哋 live 嘅堂嘅話咧，你有個 schedule 噶嘛，先 block 曬自己嗰個 live 嘅咁樣，係啦，咁咧就盡量跟住個 schedule 上堂啦，啱唔啱啊？因為我哋個 schedule 排咧都其實有條路噶嘛，有個原因點解我哋會即係咁樣排，所以你去到嗰個位其實就啱啱好到邊，咁我哋有個 schedule 咁樣。so 嗱，不過我都有啲擔心你哋 flex 喎嚇，咁多人報咗我哋 flex 真係少人嘅，我想話係啊。咁我想問你 flex 嗰度你冇個 schedule 喎，咁你係咪要自己排下咧？你唔好真係 flex 到咧，你真係得嗰落後邊嗰個十日啊，先嚟哇咁啊！好犀利啊！係啊，真係雖然唔係冇人做過，不過咧都真係比較難。六合彩唔係冇人做過嘅，風險係啦，風險比較高。真係㗎，真係。Hello Alvin， 係啦嗱，咁樣咧我哋就係話so 即係咩咧？好 block 曬啲時間，所以 even 你 flex 嘅啲人 ，please 攞你自己個 schedule 出嚟。跟住先 block 翻你，譬如咧一個禮拜你邊一個 date 你 suppose 係要嚟上堂。咁嗰啲你係咯咁樣，跟住咧仲即係點樣咧？我哋好中意 set 功課噶，阿 Dave 啲功課特別多。我見過佢咧之後咧，after 啲功課完咗之後，佢仲同啲學生傾一傾嘅，都好耐嘅真係。係啊，冇錯，因為改完功課，其實改功課目的係咩？其實個目的除咗等你哋有機會去寫嘢之外，其實係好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喺個功課入邊睇到你究竟有冇啲考試好 critical 嘅弱點出現咗，我哋要即刻俾翻個 comment 你，令到你温書有一個向，即係去補救翻自己弱點嘅一個方向咁樣，而唔係做極都冇人話到俾你知，究竟呢啲嘢攞到入去考試，究竟你攞到幾多分，你從來都唔知道。咁所以改功課之後再加 comment， 其實我一直都好 encourage 同學，你一定要走嚟同我傾。你見到我寫 please see me， 你就一定要嚟同我哋傾。係啊，我哋呢度會逐個同你傾嘅，真係係咯。咁只要即係你肯幫自己，我哋就實幫你。啱啊，係啊，其實係噶，係啦。只要你肯主動 approach 我哋，即係當你話俾我哋知，我其實已經考咗幾多次啊。有啲同學係嘅，可能過咗成個得人，去到得人尾先話俾我聽啊。其實我自己之前考咗 B， 考咗幾多次啦。我話咁你有冇一直交功課啊？冇啊，我都冇時間做。咁所以時間啦，但係你亦都要知道嗰啲功課其實會中間一直要慢慢培養你答題咯。係啊，同埋咧，我會叫佢哋咧做功課係要攤住自己做嘅喎，即係唔係你哇？你明明係一個 maybe 15分鐘嘅一條題目，你用咗個半鐘去做咁樣樣嘅喎，係咪？你最多就係前期可能你想慢慢吸啲 concept， 你可以做簡單嘅，可以唔使攤時間，但係你過了第一個月之後，後面的你盡量都要攤翻時間，因為其實 time management 就是要在這些位置那裡培養回來。如果不是你做做下，你一直都沒有去一個習慣，就是我做這件事究竟我用多少分鐘，我看一個 case 看一個 requirement， 我平時習慣自己用多少分鐘，我用多少時間來 digest 個 case background 呢？其實你自己要有一個平時有一個習慣才行。如果冇嘅話，就變咗考試嗰次第一次入去。呢個係咯，啱啊！哇，第一次先出現。第一次先嚟睇。哇！原來我睇 requirement 要咁多時間嘅喎。係咯。咦？原來我睇 case 要咁多時間嘅喎。咁你睇完之後已經發覺啊，已經 over time 咯。係啊係啊。其實係咁樣嘅情況。係啊係啊，所以我就係話咧 ，time management 呢樣嘢咧，即係就唔係就咁話係嗰份卷嘅問題，係個人嘅問題啊。其實係。係啊。佢係由佢成個人點即係 plan 你每一日要做嘅嘢，即係你 plan 你嗰幾個月要做嘅嘢。考一個試就好似一個縮影咁樣，係啦，你哋都考試嗰日係咪？係啊。我覺得做每一樣嘢你都要知道，我用幾多時間喺呢度做，我用幾多時間嚟呢度做。咁你先至會知道自己究竟係 on schedule 啊，究竟有邊度 overtime 咗啦，咁你就開始會 alert 到自己，可能咁我就要留意翻其他做題目嘅時候，咁要小心啲咯。所以嗱，所以我想你咧，即係 make sure 自己就係點樣咧？嗱，呢啲功課嘅嘢咧，你去到後期又係冇時間做噶啦。嗯。即係你嗰時你就係要即係 pass paper， 冇係 pass paper。就 pass paper 啦，嗰啲就 pass paper， 係啊。係啦，咁所以咧，你應該就係話，譬如即係所以你可以即係 block 咗啲要上堂嘅時間，係啦，跟住咧就係。
after that 咧，就係你自己要諗下你呢幾個月你就要 prioritize 你呢一個考試，係咪先？即係你其他嗰啲即係 activity 睇下可唔可以減少，係咪都冇計㗎啦？都要㗎啦！你 new QP 就你到㗎啦，嗰個又另外一個時間嘅壓力。冇錯啊，所以一定要即係平時我哋都話同學，你嚟上堂，你要知道我哋點樣教學。你都知道我哋會有啲功課，我哋要俾你嗰個中間嘅時間，你一定要平時預好曬時間，真係嗰啲功課唔好擺喺到最尾先做，咁早俾你做係有目的嘅，係有原因。去到後邊咧，其實你先做翻前邊嗰啲咧，你就會覺得啊，其實前邊嗰啲咁淺嘅人，你都已經做到咁深嘅，即係嗰啲 part paper 啦，你先嚟睇第一條咁樣。如果當同 chapter 與 chapter 之間嘅 knowledge 係有關係嘅話，可能過咗幾課之後，就算你喺後邊嗰課，你諗住啊，中間攝落去啊，做呢一個 chapter 先啊，阿 Sir 下嚟緊嗰堂會講，但係你就會發覺你根本唔夠 knowledge， 因為前面可能 skip 咗一兩個 chapter， 或者啲功課冇做，唔夠 solid， 所以令到你後邊都做起上嚟都有困難。喺 module B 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所以你哋要留意。所以我哋俾得嗰個安排嗰個 class 安排咁樣嘅功課俾你。其實都是我咁多年以嚟的經驗，話俾我知道，你哋係需要呢一個時間嚟。就算你一開始嚟到嘅時候，你發覺你寫 essay 唔叻，我對 essay 根本完全冇嗰個 concept 唔夠好嘅，你都唔緊要，就係要特登喺呢個堂上面嘅時候，我就知道你要咁樣經過曬呢啲 step。咁你去到考試嘅時候，其實你 equip 咗一個 basic 嘅要求有嘅 skill set 咧，其實就已經非常之足夠噶啦。其實對於考試嚟講，係咯，係啊。So 好啦 ，so 嗱，咁跟住咧，你 block 咗時間上堂嘅，又要時間做功課嘅。好啦，咁 roughly 啦，我哋話平均嚟講啦，你 expect say 係一個 QP boy， 咁啊一陣間我再講 ANC。你覺得平均一個 student 咁樣樣，佢應該每一晚 put in 幾多時間？哦，俾你 QP boy 咁講。嗱 ，QP boy 我覺得唔好計上堂時間㗎，我當上堂之後你應該係 KO 咗㗎啦。嗱，咁啊之後係。我平時咧幫同學仔咧，當然我哋會個別咁樣瞭解翻佢哋平時個時間係。啊，係啊，係啊，講到個別咧，你其實我哋一路仲有 free consultation 㗎。所以即係話咧，你喺個 website 度咧，如果你覺得即係你都想同我哋傾下嘅，因為你個情況有啲唔同，其實你可以喺個 website 度咧留翻你個 email 電話咁樣咧，阿 Dave 會 call 你，我會 call 你咁樣，你只係你 put in 話你係想傾邊一個 module 啊，或者 final exam 啊，咁我哋就會識得 call 你嘅。係啊，呢個 system 都好方便嘅，你即刻彈 email， 咁我就有曬你名，有你電話咁樣，咁我就知道。係咯，咁我哋唔會亂 share 嘅，你放心，我哋都係真係淨係想即係 make sure 你咧就有啱嘅方向。瞭解翻你本身有啲咩，每個人啲唔同。係啦，咁啊，我哋翻返去頭先，我哋講緊，即係我哋幫點，我俾 advice 同學，如果而家你真係 module B 嘅同學，你夜晚 practice 嘅時候嘅時間大概用幾多度？即係夜晚要温書啦，咁講。温書啦，係啦，全部要係啦 ，overall 平均每晚。每晚啦嚇，我因為知道都同學仔多都係比較忙㗎啦，講真。咁我通常一般咧就會嗱，你温 concept 嘅話咧，最好可以一個禮拜入邊咧，即係堂與堂之間啊隔住嘅時候。你最好可以 spend 到 overall speaking 兩至三個鐘頭，咁你係每晚唔係每晚即係你當每晚半個鐘頭係 concept 咁樣嘅情況啦。咁其實你我當你 weekdays 嚟 let's say 五日咁樣啦。咁其實你會大概兩三日到，即係每晚大概一個鐘頭時間，少過一個鐘頭。咁你睇一睇温翻個 concept 其實係咩咧？就係 catch up 翻上一堂嘅時候，我教你哋嗰啲 knowledge 嗰啲情況。咁跟住剩咗嗰兩日我嚟做咩咧？咁你剩咗兩日咧，其實都每晚都係大概一個鐘頭嘅時間到，就係咩咧？就係 attempt 我俾你個一條題目。其實我都會大概每個星期每一次完堂之後咧，每個 chapter 咧大概有兩條題目左右嘅。咁所以其實你一上完堂之後，其實你睇一睇 concept 就做呢啲。係啊，你用兩三晚嘅時間，跟住可能揾咗 concept 啦 ，pick up 翻啦，跟住再 consolidate 咗啦，熟悉咗啦，跟住可能你四五晚，跟住你就可以有每晚都有一條題目咁樣做。咁跟住到禮拜六，咁你如果你 before class 之前咧，我通常一般我的堂都係禮拜日啦。咁你可以禮拜六嘅時候，咁其實你就可以 overall 再温，因為我俾嘅功課咧，其實我 assign 嘅就兩條，但可能我俾咗四至五條題目你，咁你就可以 additional 再做。咁你甚至乎好多同學咧就會中意喺上堂之前，因為禮拜六嗰日可能多啲時間温書啦，咁佢哋就會嗰日咧都會 raise 問題俾我嘅。咁我都會喺嗰日就，咁我就知道，其實我都會見到，咁我哋一般禮拜六咧特別多問題。咁跟住我都會答你哋，咁令到你哋咩咧？就係下一堂再上嘅時候咧，前面嗰啲嘢就清咗啦。其實你會跟到個咁樣嘅 schedule 嘅話咧，其實如果你係越願意去 approach 我，去咁樣俾我知道你有交功課啦，你嘅問題係咩啦，其實
咁樣慢慢慢慢一個月之後咧，你已經會開始見到自己嘅變化。你對於呢一科可能冇咁驚啦，而且寫 essay 亦都開始有信心啦，知道條題目點樣向咩方向啦。咁到慢慢跟住咁樣落去接 practice 嘅話咧，其實係最舒服嘅。因為等到 practice 嘅時候，如果你話啊，到時一嚟學啲 exam technique，但是前面原來你 basic 的寫嘢嗰個技巧你未學識嘅話，或者本身比較弱啲，你未 ready 好去 pick up practice 入邊我講嗰啲 skill set 咧，咁你就會比較接起上嚟嘅時候就會麻煩咯。嗯，有噶，其實一直都會有見到有啲同學有咁嘅情況出現。嗯，所以我就係 based on 呢啲 experience 俾你哋知道，其實你可以事前咁樣做，跟足我俾你哋嘅功課嘅 schedule。所以即係話咧，攞咗你啲 notes， 你上堂講完。你就即都 basically 咧，就係話攞翻你嗰個 notes 講完嘅，再温翻一次。係啦，温一温先。係啦，温翻一次，咁啊嚟到下一個禮拜嚟再上嘅時候咧，就可以即成個故仔可以接翻落去咁樣。係啦，我盡量都係 advice 同學，即你每晚你又唔需要晚，即我至少 at least 啦，佢哋因為好多人都真係好忙，係啊，所以一個鐘頭到啦，啲題目其實如果你只係做一條嘅話，其實就算你唔 time 時間都好。一個鐘頭其實就一定好夠做嘅，平時考試邊有一條題目係一個鐘頭應付嘅，冇噶嘛。咁所以一個鐘頭係絕對預鬆咗時間俾大家嘅，已經係。O K， 就係咁樣。好嗱，咁我睇我嗰刻 A and C 啦，嗱我又覺得 A and C 咧，嗱你咧 A 咧一定係温書先啊，即係好多嘢温嘅 A 你就會覺得係，咁啊就好多人咧就會 A 嘅問題咧呢排係咩咧？其實就是哇，其實我哋呢個 CPA 要 talk 得咧，差唔多係因為 module A， 所以即係整咗一個咁嘅 CPA 要 talk 得呢個 Facebook live 出嚟噶。因為咧 module A 以前咧一半計數一半解釋到啦，而家咧嚇你可以 anytime 變咗係三成計數嘅咋，七成係要解釋啊。咁佢嗰解釋咧係真係好深下噶，所以咧 module A 就係咁樣一樣嘢，就係話你識就識。唔識咧，佢嗰個 talk 咧唔係吹水 talk 嚟嘅喎，你吹唔到出嚟嘅喎，你一係有啊，一係冇，咁啊冇嘢俾佢，一係就有，一係就係完全零嘢交上去，所以我覺得 module A 要温書咧，我覺得我一個鐘唔夠。module A 係 heavy 嘅 ，module A 我睇你 anytime 啊，每一晚啊接近兩個鐘。嗯，哇！係啊，係要接近兩個鐘。好誇張。所以咧，係啊 ，A 係咩？不過佢好係咩咧？嗱。因為佢唔使你真係要吹噶嘛，係咪先？所以你即係佢，你有温，你就會識做噶啦。係。即係你唔會話温完我又冇嘢俾佢，又應該唔會嘅。佢嗰條題目就要 of course 你都要去解題 ，blah blah blah， 你要知道佢係想你即係講啲咩嘢咁。嗯嗯。係啦，你即係因為你冇得亂吹噶嘛，就係咁。但你如果有温書咧，其實就 OK 嘅。所以嗱，你睇我哋啱啱講咁樣啦，嗱，我哋之前咧都冇特別即係準備過要即係 script 要講啲咩都冇㗎。我哋嗰陣頭先問阿 Dave， 阿Dave 就話 around 一個鐘 ，AA 就要兩個鐘。所以嗱，所以咧其實咧，你哋咧揀 paper 啊，我哋就話啦，所以你譬如咧，你上一個咧嗱，你而家應該係上一個禮拜已經揀咗啦，好唔好啊？所以嗱，不過咧 ，let's say 你話啊，下次我揀 paper 咩，我要識得諗過咩咧？唔同嘅 paper 咧，佢需要嘅嗰個準備有啲唔同。冇錯。譬如 A 咧，未必需要做咁多題目，都未必做 OK。只要你要温好多書，因為你唔係咧，你就係冇嘢俾佢嘛，係咪先？咁樣係咯。不過 B 咧調翻轉啲，係啦，我就覺得 concept 係要花少少時間，但係未必咁多。多嘅時間應該係喺拆題目，你學解題目，你要真係喺 pass paper 嗰度做題目。好多同學咧以前都話俾我聽，佢哋以前做好多 pass paper， 差唔多連 pass paper 啲 answer 都識得背。但係點解都仲係唔 pass？ 通常考四次啊，即係我見過啲四次啊，有啲你一嚟到我哋嗰度就同我講，就話俾我聽啊，其實今次係我第七次考啦。咁啊，其實佢話佢 knowledge 都已經識㗎啦，但係唔知點解一直都做唔到呢樣嘢。其實個情況就係因為佢冇辦法，佢平時做題目嘅時候冇練習到解題呢樣嘢。一有新題目一嚟到，唔係佢以前見開嘅題目，佢就冇辦法將自己嘅 knowledge 寫出嚟。所以我哋 module B 呢一邊咧係好 focus 個時間多少少嘅時間咧，喺做題目學你要學識點樣解題目，呢個係好緊要嘅。係啊。當然 concept 係要有個 base 喺度，但係有一啲位咧，你會發覺係個 requirement 阻住你嘅啫。你一解開咗個 requirement 咧，個 knowledge 後邊咧其實就會容易啲嘅啦。係啦，即係佢係咯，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話你揀 paper 咧都有呢樣嘢要諗。咁啊嗱，跟住咧嗱，你譬如B
係咁啦 ，C 都係咁嘅 ，C 都係 more 係pass paper 嗰度重要。嗯、即個 concept 咧未必即係咁難 ，A 咧、就 concept 上就好難。你過不過你一過咗嗰一關咧，你一明咗嗰件事啦，唔可以死記。好、多人咧，佢話佢 A 考咗 N 咁多次都唔過咧，咁啊嚟到呢度咧過咗咧就係佢話俾我聽咧，我終於明點解啲嘢係要咁做。即係譬如你揼個 console 咁樣咧，好、多人咧好似即 basically 照揼嘅啫，佢唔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嘅，點解要加減呢啲數乜唔知嘅，唔知個點解。咁你唔知個點解嘅時候咧，你就會係只係一個死記嘅一個方法。咁人哋轉咗少少個古仔。轉近一邊咧。你就即刻出事了，即刻出事，做唔到。一係你就背咗啲錯嘅方法落去，一係你就唔知點做。係啊，佢嘥曬啲時間咁樣亂俾嘢佢咁，係啦。所以咧嗱，so 變咗咧，譬如咧，我就會咁樣建議嘅。如果你一個 A 係 heavy 嘅一個 paper 咁樣，咁你就攬一係 B 一係 C。即咁樣，因為咧嗱 ，A、C 梗係好有 synergy 啦，呢兩個 paper 係咪？因為 C 咧根本你就 audit 翻人哋啲數啊嘛，咁我係咯，所以 A and C 梗係就好有呢樣嘢嘅，好有呢個 good friend 呢個 feel 咁樣嘅呢兩個。嗱不過咧都咁講喎 ，C 咧如果你完全冇 audit 底，即咁你都會覺得難 handle。嗯，係啊，因為喺即有 audit 底都已經覺得難啦，有啲人都。因為咁樣，因為你 audit 底都要睇下你係大分定細分喎，所以就係好老實嚇。OK， 因為咧佢考嘅嗰啲位咧就比較係大分 feel 啲嘅，係啦 ，rather than 細分嘅 audit 呢個就好老實嘅咁樣。咁啊，所以咧，如果你係啊，我有做 audit 喎，咁點解我都係 get 唔到嘅咧？即係 maybe 咧就係因為你就係一個即係細分啲嘅手勢咁樣，所以你有時條題目講緊啲咩，你未必咁快就 get 到話佢想點。所以 C 咧。會有這個問題的咁係咯，所以咧 A C 係一個 good combination， 不過 C 有佢難嘅嗰個位咁樣咯，係啦，所以咧我就發覺其實好多人咧，如果啱啱入嚟考 Q P 嘅話咧，好多都會 start with boy 先就係咁樣嘅，其實都係啊，因為 boy 咧比較係唔需要靠經驗咁多啦，佢只要你都要 keep 住睇報紙係咪點樣係咪？係啦，呢樣嘢就要睇下你平時自己本身有冇留意周圍發生緊嘅 financial world， 係咯，即係。其實日日都有新聞關我哋，即 business 上嘅嘢咁樣。其實日日都有好多呢啲嘢關 finance。其實而家嘅 QVB 嘅 exam 點解有同學覺得難，或者而家點解 passing rate 落咗落去，就算上翻嚟都係39%。因為其實而家好好啊，39%仲想點？係啦。因為同以前比，你知道以前50%啊嘛，好多時候都。咁啊冇，應該真係比較難出現嘅。咁啊呢樣嘢就即係都算得過去啦，冇錯。咁個情況就係四十啦，40好多同學係啊，其實今個單日都有㗎，有好幾位同學咧，佢都係報 course， 咁但係佢啱啱報完 course 之後，跟住就同我講，佢話：阿 Dave， 其實我知道我自己可能 finance 好弱嘅，我自己平時連嗰啲新聞我都冇留意。咁佢都會已經問定我，其實呢個係咪一個考試嘅障礙嚟？我覺得我會話俾佢聽，好老實話俾佢聽係嘅，因為咧你變咗咧呢三個月或者甚至乎呢三個幾月嘅時間，你上堂嘅時候要培養嘅嘢唔淨止只係 knowledge 同埋 practice 嘅技巧，你仲要有一個 finance 嘅 concept 喺個腦入邊，因為其實你要好多 finance 嘅 activity， 你要知道喺呢個市場上面，呢個世界香港呢個市場入邊發生緊嘅嘢，究竟佢背後嘅意思係代表緊啲乜？其實有你只需要知道，例如啲 M&A 啊，點解公司要買公司啊，後邊個理由係啲乜嘢啊，牽涉到啲有啲咩 factors 啊。其實你有個平時聽得多啲 story， 你留意得多咧，其實你就會發覺同你一條 exam 嘅題目咧係好似嘅，同一個 exam 嘅 background 佢俾你嘅嘢一樣。咁當然你睇篇新聞後邊係唔會有啲 question 走嚟問你，你做分析啦。考試就係考你呢樣嘢。佢就係特登擺啲題目喺度，攞啲 hot issues 嚟考。係啊，佢考嘅嘢會有關事嘅。嗱，例如我舉個簡單例子 ，Module B 而家 update 咗關於 CTC， 即係關於 Treasury Centre 呢樣嘢，希望公司自己成立有 Treasury Centre， 甚至乎香港嘅定位就係咩咧？就係未來大陸嘅一帶一路呢個 project， 佢作為一個 Treasury Centre 嘅 function。嗯。咁呢樣嘢其實你聽落去，哇！好一個宏觀嘅一個 factor， 香港咁樣咁。但呢樣嘢都可以擺到喺考試入邊考 ，December 100就考咗啦。哦，係啊，足足考咗15分。哇！係啊，佢入邊係會有 practical 嘅嘢，又會考，即係對於 CTC 你知唔知 CTC 係啲乜嘢？跟住佢亦都會有一啲 knowledge 上面嘅嘢要你知道。
basically 即係未必 assume 個個知道 CTC 係啲乜，但係你至少要喺個 syllabus 入邊令到你知道，喂 CTC 其實個 function 有啲咩做法啦，佢嘅主要個 role 係啲咩啦，間公司甚至乎作為一個 country， 咁所以呢樣嘢其實呢啲你都會見到 LP 一 update 啊，可能就係向住有呢啲新嘅嘢俾到你。咁究竟佢會牽涉咩範圍，去到點樣考法呢？就係我上堂嘅時候會提同學嘅嘢。就係、是、咁樣啦。係啊，所以咧，其實咧，好多人以為 QP boy 咧，即係 module boy 呢樣嘢冇嘢 update， 其實唔係啊。唔係㗎，其實 keep 住 keep 住 update 咯。keep 住有呢啲咁樣嘅 update 啦。你唔知道佢考下一次考試究竟佢想用文字定用數字考你呢啲 hot issues 啦。而家嘅 M&A 啦，都已經出現咗一啲係 syllabus 入邊冇教你嘅計算方法，佢都會考試嗰度要你識得，喂，你要咁樣做。咁亦都已經提醒同學要留意呢啲變化。其實呢啲都係非常之緊要嘅，其實係啊係啊係啊。咁啊講到 CTC 咧，我又諗起 tax 都會考啊。所以咧，我係未有時間揾阿潘 Sir 咧再 talk tax 嗰邊，佢 CTC 嗰度都考 tax 噶嘛。跟住咧就啱啱就帶咗呢個 matrix 呢樣嘢出嚟啦。嗱，好快 recap 下啦 ，final exam 咧，而家咧佢咧考你咧，佢咧未必撳一個 module 一個 module 嚟考。佢咧會 mix 埋一啲嘅題目噶，所以譬如咧，即係你話 CTC， 佢係可以 module boy 嗰個角度考咗你一個角度先，跟住咧就喺 text 度又考你另外一個角度，譬如咁。所以而家咧佢變咗係好中意，即係佢可以拎幾個唔同嘅 module 咁樣嚟考你。嗱，咁最大嘅 linkage 咧，梗係都仲係 A and C 啦，我覺得。A and C 咧，我想話咧嗱，我係教咗 A and C 係，你諗下先，由2007年啊。教到今日，即個 A and C 咧，即所以我知道咧，根本一向咧呢兩個 subject 咧係要通得到嘅。你根本係要由 QP level， 你應該要開始通一通。所以你去到 final exam 嘅時候咧，你冇咁辛苦，係啦，因為 final exam 咧而家可以嚟到咧十幾分咧，係要你 A and C 一齊連埋一齊出。even 你冇講咩，你 even 嚟到即 even QP level， 所以我就話次次咧，你做任何嘢諗咗個 M point 先 ，M point 原來人哋要我通曬嘅，咁我而家就要開始識諗呢件事，係咪？所以嗱，咁我哋咧其實喺 module C 度上堂啦，遲啲我哋喺 C 度見嘅時候，你就會 feel 到就係話，哦 module C 上堂咧，原來我哋都要識一識 A 嘅啲嘢嘅喎，因為唔係咧，你唔會諗到其實嗰個 case 其實係嗰個大嘅問題出現喺邊，個 risk 喺邊，因為個 risk 其實喺人哋盤數度噶嘛，不如你盤數點突出嚟㗎？哦，唔知喎，咁樣樣，跟住 audit 底又冇喎，咁 module C 就會好難噶啦，所以呢一個咧，如果你 C 嗰度咧，我就話，如果你 C 嗰度已經 keep 住咗一段時間咧，你 maybe 可以考慮過一過去 A， 再翻翻嚟，或者上一上一少少 A 堂，再翻翻去 C 咁樣樣咧，會幫到你嘅。嗯，係啦，咁、okay. 好啦，嗱，咁而家係咪都差唔多啦？因為我哋都好 talk 得噶嘛，你知道我哋都哇都差唔多啦，都差唔多一個鐘度啦，係咯，咁係咯，仲有冇啲咩 point 想補充一下？我睇我今晚都 mainly 係仲有一個 point 就係咩咧？你 plan 你個 schedule 嘅時候咧，嗱，你當你 A maybe 就要 plan 兩個鐘啦，係咪 ？B C maybe 一個鐘一晚啦，即係你當佢。冇錯。咁 but 咧，我都想你 make sure 一個禮拜內咧，即係一個禮拜裏邊啦，你應該要有一個 day 係 rest day。哦。係啊，一定要，因為你會 burn out 㗎。我見到啲人嚟到嗰下咧，喂！咁你嗰日做唔到嘢就冇啦嘛，係咪啊？係係啱，冇錯。你之前做到好好，但你到係咯，咁狀態好緊要嘅，好重要，所以你一定要 plan 有一日咧，就係一個 rest day 嚟嘅，係啦。So 係咯 ，so 我就係要即係補充翻呢個 point 嘅啫，咁應該都冇乜嘢啦。OK， 係咯。係咯，大致上好啦，咁、okay. 我哋就今晚咧就 talk 到呢度先，咁就 good talk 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喎。Okay, 好啦，thank you， 拜拜。拜拜。